还有谁？饭，你还记得吗？我还请你吃过饭呢。大人啊，佢死地啦！包租婆，包租婆，點解霎時間會冇水呢？使費唔使錢啊？你班契弟啊，呢個月租又唔交，仲咁多嘢講。從聽日開始，逢1、3、5進行制水，2、4、6間歇性供水，吹啊！等你哋班友鬼殺咁嘈，喊驚咁，撲你個街啊！真係。哦，肥婆，你就係負責人啦，係嘛？肥婆啦，喂，冇頭幫啊！冇頭幫，賠湯藥啊你！湯藥啊啦，自己有啊，仲自己有啊！你好嘢，我出街。一支穿雲箭，千軍萬馬來相見。你仆街啊你！你唔好走啊你啊！你買定棺材啊你！邊個做大佬？自己有大佬。你哋咁多事做咩啊？落雨啦，翻屋企收衫啦！飛波，你又想勒索我啊？我唔怕。嚇？冇用，吹咗，吹晒，吹晒！